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6月13號2024年，我係 Boris。今日 Janda 會同大家講下5月嘅 CPI 數據啦，咁同埋 FOMC meeting 咧，聯儲局開會咧，到底對個市場有啲咩影響啦？咁今日嘅 bonus chart 咧就會同我講下喺最近有1億5300萬嘅 purchase 到底係咩股票呢個 insider 可能會係邊個啦咁另外咧我就睇下呢個市場到底係咪會調整啦因為你見冚唪唥嘅回報咧都係由啲 technology 股票，甚至係好少部分嘅 technology 股票係帶領嘅。但整體市場喺過去呢2個月都係喺度調整期嘅。咁市場會唔會再繼續調整咧？咁另外就係黃金銀呢啲 commodity 會唔會再繼續跌咧？今日同大家探討下 commodity 嘅 cycle 週期性咧，同埋咧金嘅50年嘅 seasonal 週期。5月嘅 CPI 數據咧就係喺星期三公佈啦，咁亦都係同日就係 FOMC meeting 嘅，咁好少機會兩個會撞埋一齊嘅，但係呢一次咧就啱啱就兩個撞埋一齊。咁5月嘅 CPI 同 Core CPI 都係比預期咧係下滑嘅如果 Core CPI 喺一個月入邊咧係比 forecast 係跌咗0.1啦。Core CPI year over year 咧係去到3.4嘅，咁呢個咧 Core CPI 咧就係扣除咗食物同埋 energy 啦。咁如果你計埋食物同 energy 嘅話 ，CPI 喺過去一個月嘅增長咧係得0嘅啫，咁比 forecast 0.1都仲低嘅。咁 year over year 咧 CPI 咧係喺3.3咧，咁比預期咧3.4亦都係低嘅，所以整體嘅數據都係相當之好嘅。所以你見到咧喺琴日一開始嘅市場就大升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個 CPI 數據咧話俾個市場知道就係話通脹咧係開始溫和啦，雖然係未去到 target，但係個跌勢係一路維持咁樣嘅。但喺聯儲局開會嘅時間咧，Jerome Powell 講嘢嘅時候就產生咗唔同嘅情形咯。原因就係因為咧 Jerome Powell 咧，佢仍然係堅持嗰個 higher for longer 嘅睇法啦，即係啲息口仍然維持高企一段時間啦。同埋咧喺聯儲局大部分人預測咧只會減息一次嘅啫，就唔係咧以嗰個 dot plot 嘅睇法咧，或者 CME Fed Watch 嘅睇法就係話預期係會減2次嘅。所以到下半場嘅時間咧，個市場咧開始 sell off 啦。咁今日咧好多嘅即係美元咧就即刻又升翻啦，咁令到咧 commodity 又跌翻啦。咁我哋睇一睇 CME Fed Watch 而家嘅睇法啦。基本上喺7月咧係唔會有咩機會即係減息㗎啦。Fed Fund Rate 咧維持喺5.25至5之間，但係喺9月同11月咧呢2個月入邊咧係有機會係減一次息啦。咁 Fed Fund Rate 咧係會由5至到5.25嘅。咁跟住咧12月咧仍然係有45% 嘅機會咧係有減多一次息嘅機會雖然呢一個百分比就唔係高，但係 Fed Fund Watch 咧仍然係預計會有機會喺2024年咧係有2次嘅減息機會咁呢個就係市場預計啦。咁所以當 Jerome Powell 出嚟講話可能會減1次嘅啫，即係聯儲局咧就有啲鷹派嘅睇法，就令到市場咧開始升幅就收窄啦。咁而且今日咧好多嘅commodity 股咧比起琴日咧仲係跌嘅。咁即係呢個原因都係受到聯儲局個政策嘅影響啦。咁今日嘅 bonus chart 咧就俾大家知道咧咁大戶點樣睇嘅市場咧咁如果係未來通脹係會緩和，或者息口一路向下跌，咁係咪代表所有 commodity 都會向下去咧？咁我哋要睇一睇啲 insider 喺度做緊啲咩嘢，即係啲最大嘅戶啦。咁你睇下咧，喺6月基本上嚟講市場係唔係咁好，特別係 commodity 市場啦。你見到呢啲最高綠色嘅咧，都係喺度買緊咩股票咧？買緊油股咁淨係呢一個咧
喺6月12號啦，即係琴日啫。咁另外咧有一個係6月7號啦，呢啲咧都超過咧153，呢個係153個 million 嘅 purchase 啊，即係話1億5300萬嘅 purchase 啊，呢個係1億500萬嘅 purchase 啊。咁大嘅 purchase 咧係買咩咧 ？Occidental Petroleum 啊。咁呢度 insider name 就係 American shareholders 啊，咁佢唔講邊個啦。咁我相信好大機會都係 Warren Buffett 咧喺度買緊嘢啊嚇。嗱，你見佢咧60個3毫買咗175萬股咁多嘅 ，OK？ 咁個價值咧係$105 million 嘅。咁咧呢個係6月12號買嘅 ，OK？ 嗱，咁即係話咧呢啲咧完全喺度 accumulate 緊咩油股啊！如果大戶睇好油股嘅話，即係話下半年咧嗰個油市場可能會反彈咧，亦都係代表 commodity 市場咧有機會咧係創新高嘅。OK， 嗱呢個咧就係今日嘅 bonus chart 送俾大家咯。道瓊斯指數咧仍然係比較弱嘅大指數啦，原因係佢冇乜 technology 啊，除咗 Apple 喺入邊之外咧，你見佢咧喺連續3個星期咧都係喺啲下方調整啊。通常啲下方調整咧都唔係好現象，即係話佢仲有機會跌嘅，即係話咧道指甚至會 test 呢一個下邊嘅38000點啊、37000點都唔出奇。OK， 嗱，我今日咧就睇一睇咧佢個 trend 嘅力量啦嚇。嗱，咁我哋就用呢個 ADX 咧睇個 trend 咧有冇力啊。大家睇到咧喺4月頭嘅時間咧呢個 trend 係 peak 咗啦。跟住咧，成個 trend 係開始係弱落嚟嘅，咁亦都係進行咗呢個 consolidation 咧，即係橫行情出現啦。咁佢個 Kopov curve 咧，呢個 Kopov 咧就係話佢去翻去到0呢啲位啊嚇。嗱，通常市場咧去到呢啲位咧就差唔多咧，就話佢成個嘅 consolidation 跌勢咧係差唔多結束嘅。如果佢再下滑嘅話咧，就應該係開始 buyer 就會出現咧。就係 accumulate 道指嘅。如果道指喺呢啲位跌咗出去，跟住開始上升嘅話咧，咁咧道指就會帶動個市場上升。嗱，因為點解咧？個市場相當之狹窄，原因就係話淨係靠幾隻科技股帶市場升啫。咁除非係呢啲大藍籌嘅股票開始升嘅話，咁成個市場先要開始升嘅啫。咁啊10月嘅時間咧，亦都係同樣情形，就係話大股票開始升啦。咁跟住細股票啊、中股票啊先至開始升。咁我哋都要留意就係話呢啲地方道指再跌落去會唔會開始升，係帶領其他嘅股票回復翻升勢啊。S&P 咧亦都係靠住科技股咧就帶動佢咧創新高啦。但係佢嘅勢咧亦都係有開始減弱嘅情形出現啦。咁就算 S&P 嘅調整啊，都唔會調整得幾多。跟住喺以下嘅 video 我同大家講點解嘅。S&P 500咧，暫時嚟講咧，佢好快咧就接近呢個 R2 啦，即係 pivot point 嘅 R2 resistance level 嚇。R2 係咩點樣咧 ？R2 咧基本上嚟講咧，我哋係計佢嘅 pivot point 咧，佢嘅阻力位啦。咁佢有 R1 第一個阻力位同埋第二個阻力位，通常股市有機會咧就係 R2 以上呢啲位置 peak 嘅都唔出奇嘅 ，OK？ 所以由舊年嘅升勢咁強勁嘅話咧 ，S&P 500咧就已經差唔多 approach 咧係 R2 阻力係5451呢個位置嘅。咁 S&P 咧今日嘅 close 咧係喺5433呢個位嘅。至於 Nasdaq 100咧，你睇到咧，雖然佢嘅升勢係好強勁咁向上升咧，但係咧實際上佢 percentage 嘅升幅咧喺呢啲個 trend 入邊，我哋睇到佢一路係產生呢個背離情形嘅，而且啊 Nasdaq 100入邊咧一樣係產生咗負背離情形啦。咁最近呢個星期佢開始 cancel 呢個負背離，咁佢能唔能夠喺呢啲地方啊開始產生一個 double bottom 嘅 curve 繼續向上升咧，咁佢就會回復佢嘅升勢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相信咧有可能就係話 technology 股票咧會開始 consolidate，而跟住個 board market 咧就開始回升翻，就啱啱扭轉咗市場而家嘅情形啦。
嗱，Russell 2000嘅 ETF IWM 咧係跌破咗呢個 channel 嘅即係 trend line support 位啦，咁又翻嚟 close 喺上邊啦。但係咧，我哋見到佢嘅9星期就 cross 咗呢個11個星期嘅moving average 啦。咁所以短期內啊，你睇到 Russell 咧都係相當之弱嘅。OK。嗱，如果你睇一日、一個星期、一個月，甚至3個月同6個月咧，呢個市場咧回復翻去舊年10月以前，即係我哋講緊7月啊至到10月嗰段調整期間咁樣嘅市場，又變翻一個好狹窄嘅市場。點解咧？嗱，你睇一個星期咧，只有 positive 嘅，基本上就係 technology 啫。喺一日咧，係 technology 同埋 VS 有少少嘅 return， 其他全部都係 correction 嚟嘅。嗱，一個星期一樣啦，一個月咧差唔多都係一樣嘅。technology 啊 communication 其實就係靠 Meta 啦。咁你 healthcare 有少少嘅反彈，其他全部都係負數嘅。嗱，至於3個月同半年情形咧，我哋睇到就係話 technology 咧係最強嘅板塊 ，communication service 咧係兩個有成10至11%嘅回報，而其他嘅板塊全部咧都係 flat 嘅 basic。咁base material 啊、energy 啊、VS 呢啲甚至係負數啦。喺半年入邊咧，我哋睇到亦都係 technology 咧同埋 communication service 咧係即係帶動成個市場嘅升幅嘅。咁而 healthcare 啊、financial 啊、industrial 啊呢啲係排緊即係第二個 level 嘅升幅啦。咁所以整體嚟講，市場咧係喺過去呢3個月係變成相當之狹窄嘅市場嘅。嗱，咁如果你睇過去1個月啊，簡直呢個市場係產生問題嘅。OK， 你睇下全部就係啲大嘅科技股啦 ，Microsoft 啊、Apple 啊、Nvidia 啊、Google 啊，嗱呢啲大嘅科技股咧係綠色嘅啫，其他呢啲全部都係紅色嘅，差唔多嚇。而呢度咧呢一紮嘅科技股咧已經佔咗成個市場嘅35% 㗎啦，咁即係話60%啊都係perform 得好差嘅。嗱，如果你睇佢嘅 market breadth 咧，呢個咧就係 up volume 同 down volume 嘅比較啦。你睇睇 S&P 500嘅 up down volume 咧，基本上咧喺6月頭咧 peak 咗之後咧，跟住一路收窄嘅，即係話越嚟越少交投量咧係 positive 嘅，大部分交投量都係 negative 嘅 down volume 嚟嘅。咁 mid cap 咧亦都係啦 ，mid cap 基本上喺5月咧尾就開始啦，而且有好多嘅 down volume 嘅 small cap 咧。間中有下 positive volume 啦，其他係 down volume 多啦，甚至係 NASDAQ 100啊，我哋見到佢 up volume 係一路減少，只不過佢 sell volume 咧就唔係 down volume 咧就唔係話上升緊嘅啫。嗱，喺市場上最大嘅隱憂係咩咧？就係呢一個 transportation average 道指嘅 transportation average， 因為本身佢一路都創唔到新高啦。OK 而且咧你見到佢而家係準備 test 呢一個trend line 嘅支持位嘅，就係14,800嗰啲位置。如果跌破嘅話咧，佢有機會探呢個10月呢個低位嘅。咁探呢個低位嘅話，咁呢個就會帶動個市場有大嘅 sell off 嘅。咁所以投資者係要好小心睇住呢個 transportation average， 佢喺度發生緊咩事啊？嗱，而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嘅市場上有幾多新高啦，即係幾多股票喺度創緊新高。OK，嗱我哋睇到咧喺3月嘅時間咧，市場相當之好噶，新高咧去到440個新高嘅喺一個星期入邊。嗱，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咧，市場上面有幾多股票創緊52個禮拜新高嚇。咁喺3月嘅時間係相當之好嘅，去到440個股票咧係創緊52個禮拜新高啦。咁喺呢個高位咧，亦都係3月嘅高位。但係你睇下我哋而家6月啊，6月呢個高位咧創新高嘅股票咧，得個97隻股票係創緊新高嘅啫。嚇，咁而個 percent 由新高咧係由10幾個 percent 咧跌到而家得個5個 percent 啊。咁呢啲就係市場內部嗰個弱勢嚇。嗱，既然市場內部咁弱啊，呢個市場到底會發生咩事咧？咁你就唔好錯過我哋以下嘅 video 啦。嗱，如果你想 subscribe 我哋嘅 video 咧，去我哋嘅網站咧，參加成為我哋嘅會友啦。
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拜拜。